Alice，頭先你問咗我好多問題，不如我又問翻你啊。你可唔可以講下咧，你對呢個 peer support services 所謂咧朋輩支援呢個服務有咩睇法？我覺得朋輩咧，佢咩都唔使做，坐喺度已經有一個復原希望喺度噶啦。咁其實朋輩去支援，即係去鼓勵其他朋友咧，其實係好好嘅。即係當我初初有病嘅時候，我一定會好驚、好 panic 嘅。咁如果有一個有自身經歷嘅人去話俾我聽，哦，原來我都經歷過呢啲唔舒服嘅時候嘅，咁其實嗰個感覺係好好，即係比起一啲專業人士同我講啊，我明白你㗎，咁可能更加會即係會有切身感受啊，會更加會認同啲咯。Alice 又轉另一個問題啊。我想問下你，你對呢一個 strength-based case management 所謂咧優勢嘅管理模式，你有啲咩睇法咧？我覺得呢個模式好好嘅，因為一向以嚟咧，所有專業人士咧都係專注咧同我哋傾，我哋有啲咩問題啊，去處理我哋嘅病徵啊。但係如果你同我傾，我有啲咩專長啊，有啲咩優勢嘅時候，咁我會更加有信心去面對呢啲病徵啊，呢啲問題。但係唔通我哋唔使理啲病徵啊，唔使理啲問題啊、煩惱啊、擔心咩？但係如果我哋揾到自己嘅專長啊，我哋嘅優勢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去面對呢啲病徵、呢啲問題嘅時候，唔係更加事半功倍咩 ？Alice，我哋又傾下另一個話題。我想問下你，你對 self-management 啊一個所謂自我管理嘅觀念，你又有咩睇法呢？我覺得每一個人都要為自己嘅生命負責嘅。咁我哋嘅生活上面有好多需要，譬如每一日作息定時啊。我哋都需要自己去控制同埋去處理嘅。你舉個例子啊，你譬如果我都超過幾日啊，甚至一個星期都瞓得唔好嘅，咁我真係會返去揾醫生啊，我都係揾啲藥去幫自己瞓覺嘅。咁亦譬如我都需要係去知道，即係去明白有一啲警號，我都要去自己留意返咯。喺思維啊、心理上邊，你點樣調節去所謂自我管理呢？譬如我呢10幾年都會學識正向心理學啦。其中一個小練習就係每一天去記低3樣自己即係感覺好嘅嘢。咁呢啲小練習就係幫自己慢慢正面啦。咁有啲嘢係我哋學咗，我哋真係要擺喺個生活度嘅。如果學咗唔用咧，又真係冇用咯。Alice， 其實今日個話題咧係關於 stigma and discrimination 歧視同埋標籤。我想問下你，你覺得其實香港社會咧一般大眾對精神病喺呢方面嘅情況係點樣咧？我嘅觀察其實而家香港咧個情況已經係好好㗎啦。咁大家對精神健康咧都開始提高咗意識，但係都仲係因為認識唔係咁足夠咧，仍然係會有一啲誤解喺度嘅。咁我自己啦，又或者一啲朋輩咧，咁開始好勇敢走出嚟俾大家去知道，其實原來個病咧就係一個心靈感冒嚟嘅。咁如果我哋處理咗呢個感冒咧，我哋一樣係可以做一份工作啦，一樣可以咁樣去生活。咁我都希望咁樣可以大家會明白多啲啊，清楚多啲。我覺得你咁樣講好有意思，因為咧就當復原嘅人士走出嚟去講述，其實個病只係一個人嘅生命嘅一個小嘅部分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會對呢個病有更加正面同埋清楚嘅認識咯。Alice， 如果我睇翻你嗰個背景嘅時候咧，你開始嘅時候咧喺報紙嗰度寫文章啦，電台接受訪問啦，及至到最近咧，你喺呢個電視嘅媒體裏邊咧都係所謂出鏡啦。我想問下你，其實成個心路歷程係點嘅咧？嗰份勇氣喺邊度出嚟嘅咧？我諗最初我都會係好唔接受個病，亦都好唔想自己有呢個病。到後來自己認識個病多啲啦，去到就係我已經同個病係做咗朋友。咁明白好多，即係其實個情緒係點解會咁啊？咁去到就係我自己首先係要自己搣咗個標籤先，因為搣咗你自己嘅標籤。係啦，咁其實個病只係我人生經歷嘅一部分嘅。原來我走出嚟咧，係可以鼓勵到其他朋輩都可以勇敢
走出嚟。咁我呢一個生命影響生命嘅工作係可以得以延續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祝福嘅工作。鼓勵到其他人都咁樣做，係更加大規模同埋有力咁樣影響個社會。係。